因語移動內容多元化，只要攞起手機就能夠讓祝福流動，將福音傳送俾家人同朋友。快啲嚟掃一掃呢個 QR code，下載最新推出嘅因語移動 Apps， 免費攞迎新禮品啦！面對罪案，佢哋唔感到陌生。冇政府狀態嘛，佢哋就到處去搶啊，打嗰個客人啊，用個槍頭咧敲佢個頭啊。但係估唔到自己會被綁架，綁住我眼唔俾我睇啊嘛，拉我上車咁車我走啦。你唔俾錢啊，同埋會殺你嘅家人啊咁樣。都諗住會被撕票或者點算啊！我都係祈禱嗰度啊，神啊救我！巴拿馬城位於巴拿馬運河南面嘅入口，佔盡地利。呢一度除咗係全國服務同旅遊業嘅中心，亦係巴拿馬地產、貨運同埋金融業嘅心臟。同好多大城市一樣，巴拿馬城雖然繁華，但係犯罪率亦頗高。據統計，每33個人就會有一個人因為罪案而承受財物嘅損失，當中包括入屋行劫、偷車，甚至綁架。80年代從中國移民到巴拿馬嘅曾偉基就曾經被綁架，當時佢係五金鋪嘅老闆。我記得個星期五嗰日，傍夜都5點零6點鐘嘅時候，咁啱我太太又出去，我準備散步啊嘛，就有幾個賊仔入嚟，有槍啊，有槍。就搶咗我嗰日個營業額，就又搶埋我部車，就拉我上車咁車我走啦。咁好奇我打電話俾佢都唔通，咁啊我一定係出咗事咯。去到鋪頭嘅時咧，又睇到咧嗰啲錢咧全部都冇，同埋嗰個閉路電視係剪咗嘅，即係都好驚啦，唔知道係發生咩事啊。咁樣我哋要去差館嗰度落嗰啲號高啊。落號工嘅時候，個賊咪打電話嚟咯。佢話俾你3日攞錢啊，我冇錢，等時間，所以要俾時間警察先可以還嗰啲人。警察要同佢點樣講嘢咧，就係冇俾阿鳳咁緊張，同埋咧冇俾佢知道我哋同police係傾緊啦。因為佢話你報警察，我哋會殺佢啦，或者點樣啦，係啦。喺中國出生嘅曾偉基，為咗有更好嘅前途，喺89年移民到巴拿馬。當時佢投靠親戚喺伙食鋪打工，咁啱遇上內戰。嚟到就打仗嗰次，好亂咯。當時咧表哥就做伙食鋪，都係喺嗰度包食包住啊，一日做10幾個鐘啊。打仗嗰時我即係唔開門咯，驚人搶咁咯。都閂咗成個月好定。打仗就冇幾耐，不過完咗嗰啲人冇政府狀態嘛，佢哋就到處去搶啊咁啊。當時仲細，都打仗就打仗啦，我反正自己又乜都冇，就都驚唔嚟啦。喺伙食鋪工作幾年之後，偉基亦曾經轉行做運貨，而最後就去咗哥哥開嘅伙食鋪幫手，生活開始穩定落嚟。後嚟到咗適婚年齡，佢決定返中國尋找對象。返中國識咗而家嘅太太，然後辦移民佢嚟到就結婚咯。結婚就要揾工揾生意做啊。佢大哥都嗌我哋自己出嚟做嘢啦，咁啊自己另外開一個鋪啊咁樣。咁咧後期就買咗一間伙食鋪咯。巴拿馬啲伙食鋪即係乜都賣嘅，肉啊、柴油、美鹽啊都有嘅。
我哋新移民乜都唔識嘛，係識做火石鋪啊嘛，其他行業就做唔到啊嘛。都好辛苦啊！我哋做因為做10幾個鐘啊，早上差唔多6點半就開門啦，做到差唔多11點啊。除咗創業之外，兩夫婦亦開始組織家庭，生活非常忙碌，影響咗佢哋嘅信仰生活。其實偉基夫婦都係基督徒，佢哋喺認識初期，因為家人嘅鼓勵，先後信咗耶穌，亦開始返巴拿馬嘅華人教會，一齊揾教會咁，揾到上浸禮班就受浸咁啦，覺得返教會好好咯，就想一家人一齊返咯。當我做個鋪頭就唔得啦，因為做鋪頭好困身啊，一個禮拜7日，我同我太太都係講話，一個禮拜你去，一個禮拜我去，就唔使閂門去。後尾我哋就祈禱咯，做咗7年嘅呢個鋪頭，神就聽我哋祈禱，就將呢間鋪頭賣咗，然後換一間五金鋪，因為五金鋪下晝1點鐘就要閂門。做半日我哋可以有時間一家人好開心去教會敬拜神啊嘛。喺上帝嘅祝福下，五金鋪嘅生意漸上軌道，但係鋪頭附近嘅治安比較差，佢哋都曾經俾賊人光顧。當時嘅時佢就即係用槍指住個客人先嘅，一開始打嗰個客人用個槍頭敲佢嘅頭因為佢要搶埋個客人啊嘛。OK， 咁咪佢有2個賊嘛，一個又行前嚟過我呢度，佢又指住我頸，咁樣我當時個頭一片空白，佢就攞晒嗰啲錢咁後期就走咗咁樣。我喺樓上，我太太喺鋪頭都見到佢搶咗一啲錢咁啦。我落嚟佢就走咗啦。冇報警唉，係呢度報警都好嘥氣嘅。搶劫案喺巴拿馬好普遍，所以事情就不了了之。直至有一日，偉基一個人喺鋪頭準備收鋪。鋪頭平時都係我閂門，差唔多閂鋪嘅時候，佢哋就嚟啦，綁住我眼俾我睇啊嘛，好似要佢揾個手銬銬住我，綁埋我走啊，真係好驚嗰時。跟住佢又車我去嗰度深山野嶺嗰度就放低我，同埋見到佢哋都係巴拿馬人，一班集團嘅5、6個咁啊。後尾佢又話冇報警嗌我太太俾贖金咁啊。當時偉基嘅太太已經報警，而警方亦一直從旁協助，教佢點樣同綁匪商討贖金。個賊呢，佢就嗌我哋預備錢10萬你唔俾錢同埋會殺你嘅家人咁樣。咁呢嗰個差佬同我哋講，你唔可以應承佢咁多，因為佢話之前有個案要30萬，咁一下就俾佢，俾咗佢係會仲想要多啲咁第一日佢就打電話嚟問你而家儲到幾多錢咁樣，即係佢日日都會唔同時間嚟到打電話俾你。我話盡自己能力去籌啦。我嗰個差人就同我講，你要同佢壓佢嘅價，壓佢一半啦咁樣。咁第3日就壓佢嘅價，我好驚因為驚佢唔接受我先生唔知會唔會再返嚟㗎嘛，真係唔顧得面子啦。因為有差佬，我都係跪就喺自己個屋企個陽台嗰度因為我實在需要神。最後偉基嘅太太同綁匪傾好咗贖金，而另一方面，偉基仍然喺綁匪嘅手上，任佢哋擺佈。佢哋就帶我好似仲有一條小河，過到小河有一個樹林嗰度咯，都冇咩瞓，都係坐住咁嘅。就當時佢綁揾個手銬綁，因為佢箍得好實，成個手都脹晒腫晒，冇知覺。後尾佢同我鋸開個手銬，即係遲啲
呢隻手真係唔要得啦，心情梗係驚啦，係啊，祈禱啊神啊救我幫我咁啊，係啊。我哋知道嘅都係呢班人做嘅，其他個3個嘅 case 呢係被綁票，而全部呢都係撕票嘅。撕票嘅時候呢，就甚至呢有一啲就抌落嗰個湖啊，嗰啲連屍都揾唔到。今日偉基喺屋企招待教會牧師，除咗閒談之外，佢哋亦喺度商討教會嘅事工。偉基能夠見返家人同教會牧師，其實並非必然。當日佢被綁架，生死未卜，家人非常擔心，而喺交贖金嘅時候，更加失敗咗2次。第一次係大個大哥去送贖款啊，差佬咧即係有跟蹤器嘅，裝咗去嗰個車嗰度。嗰個賊咧係安排你唔嗰啲地方係唔同嘅，佢成晚係喺嗰度兜嚟兜去，好似遊車河咁樣，超過咗12點都未停啊嘛。兜嚟兜去，佢都唔敢去攞啊嘛。因為佢去咗嗰啲商場嗰啲停車嗰啲地方咧，咁啊有時又梗係有啲差佬去巡邏噶，係嘛？咁佢話我哋報咗警啊，當時佢嗰啲賊唔知道我哋報咗警啊嘛，所以佢就即係唔敢去攞咯。佢打電話攞唔到係嘛？佢又講嗰啲好難聽嗰啲說話，又話殺你啊咪啊咁啊。聽日佢要安排時間去再去。但係佢唔講地點嘅，又係第2日又係咁樣，到成11、12點嘅時候咧，佢話嗌佢落一個好山嗰啲好偏僻嗰啲地方，佢話你落咗呢條斜咧，就見到你細佬噶啦咁啊，咁咧個差佬佢跟住佢有跟蹤器噶，佢話嗌佢冇跟住佢啊，你落咗去或者係捉埋你都唔定啊，係嘛？咁所以第2次都冇成功就係咁咯。哇！佢大佬都頂唔順啊，因為佢又要日頭又要做生意係嘛？咁咧佢話：哎呀，嗌過第2個，哇！當時我都好驚，佢大佬都唔肯去啊，係嘛？咁樣仲有邊個？最後偉基太太嘅堂兄願意幫忙，但係2次交贖金失敗嘅經驗，令大家嘅心情都非常緊張。第3次係我同大佬啊，佢幫我哋去，咁樣就去啦。之後咧，佢話喺嗰啲跟住嗰部好大部嗰啲車貨嗰啲貨櫃車你喺個後面咁樣抌落去就得噶啦，咁啊佢就照做啦，係咪？去送贖款嘅時候，我都同個差佬講，我話喺我先生未安全翻嚟之前，你哋唔可以即係打佢哋啦，喐手啦，係咪？送咩贖款嘅時候，有差佬跟住佢啊嘛，打到捉咗一個賊，呢啲贖款都攞翻嚟。嗰啲賊打電話翻去睇我先生嗰啲賊，我先生仲聽到佢話佢哋嗰啲人啊，即係打傷咗又捉咗一個。當時佢聽咗佢話一定係死硬啦咁啊！今次佢就同我講：你太太報咗警，我嘅同伙俾人捉咗打傷咗咁啊！嗰時我就好驚我就都諗住會被撕票或者點算啊！我都走去祈禱嗰度神啊救我！如果唔係，你又將我靈魂接錯啊咁啊！當時都好驚，不過知道自己信咗主，都覺得心好出奇嘅平安咁咯。自己識到嗰啲聖經，特別係詩篇23篇，我成日背呢篇詩篇啊。同埋有啲以前識唱歌就喺度自己默默咁禱告唱歌到後尾佢就帶我出去農場嗰度放低我，你喺呢度坐住先咁。我就嗌佢嗌佢朋友我嗌佢，佢都冇人應嘅我就知道佢走咗。咁咧嗰日係祈禱會啊，咁咧阿牧師話不如嚟你屋企嚟到祈禱而為咗曾弟兄呢件事祈禱啦。
嗰時係差唔多10點幾，我記得嗰時就係曾弟兄即係嗰個賊帶佢落山嘅時候，咁咧佢話喺呢度坐啦咁啊，我覺得真係神嘅奇妙。後尾我就行開啲就病住咁樣，因為嗰時都係晚上11、2點啊，到早上5、6點鐘我就行出去出邊，有個工廠，工廠個保安就報警咁咯，嘅警察就嚟咯，就帶我翻去就幫我錄口供咯，我太太又嚟接翻我啦。見翻面啦，大家抱住都有喊咯，真係好激動，可以再一次見翻，因為之前都諗住係冇命啊嘛。能夠被綁匪釋放，平安無事，同家人團聚，偉基一家同教會嘅朋友都相信係神奇妙嘅工作。其他弟兄姊妹都係好努力輪流喺嗰邊陪啊，同埋祈禱啊。不過咧，神嘅恩典啊，真係咧，我見到神聽禱告啦。咁啊，我哋都好多弟兄姊妹為我哋呢件事嚟到去祈禱啊，所以真係神蹟啊！如果係你俾咗錢就放人，呢個經歷唔到咩神好平常啦，即係你交咗錢人放出嚟嘅，但係而家錢又攞到，人又冇事，真係好大嘅神蹟咯。你諗下，綁匪佢就捉咗，贖金冇攞咗，好多都要撕票嘛，好感謝神咁啊，終於出到嚟啦咁樣。被綁架總共5日，偉基嘅身體雖然冇大礙，但係心理上已經留下好大嘅陰影。啱啱嗰時候就有啲陰影，一見到嗰啲都有嗰啲好似賊仔樣啊，都好驚啊！即係話呢個係咪對我不利啊？後尾我就話佢唔係嘅，就會有自己有神會與我同在。後尾慢慢就冇咩咁驚啦。即係好多嘅恐懼啊！即係好驚住翻之前，因為佢個賊都要恐嚇我哋啊嘛。即係如果唔俾錢咧，就會乜嘢啊，殺你全家啊咁樣。我知道你嘅女啊、你嘅仔啊嗰啲去喺邊度學校啊。當時就搬去一個弟兄嘅屋企咯。夜晚啊都唔敢瞓啊，2-3年嘅時間先能夠走出嗰個陰影，都好感恩咯。真係神帶我哋離開嗰個環境啊！我哋又翻咗大陸，差唔多半年啊，咁樣又到翻嚟。即係又唔住翻以前嗰啲地方咁樣。係啊，當時買咗鋪頭，我哋就一家人翻到中國探親咁啦，翻嚟都繼續教會侍奉啊，繼續睇下神點帶領啊，或者搵生意做啊咁咯。期間偉基嘗試開餐館，但係因為壓力太大，覺得唔適合。經過深思熟慮之後，佢決定去神學院讀書。佢又好特別喎，佢先係旁聽嘅喎，咁旁聽嘅啫，最後佢交功課，今日都交得到，又做得到。當時都好困難，因為好數心啊嗰啲嘢，都即係覺得自己好蠢啊，或者唔識啊。我都同自己講，我都唔係讀書，都唔係做傳道人啊，或者做牧師嗰啲料嘅，我都係好多放棄啊！我都話唔得。不過好多人都話鼓勵我，你可以讀下先，當自己學多啲嘢咯。越讀就越唔識啊，越讀就越想讀咁咯。嗰個心態，我太太又支持我咁樣，你要讀下唔使驚啊。我都係好支持嘅，因為冇神真係命都冇，仲有咩嚟到比呢樣更有價值呢？因為佢係第二次生命，真係佢話應該係獻俾神嘅。經歷上帝奇妙嘅拯救，偉基嘅價值觀同生命方向發生咗好大嘅變化。老實講，如果唔係經歷嘅事，我會繼續做生意，就唔會出嚟咩讀神學侍奉神啊咁咯。開始之前咧，可能即係都係好似世人咁樣去追逐呢啲世上啲嘢咯。
又可以自己有自己嘅屋啦，有自己嘅車咁樣。經歷呢啲災難，但係神喺即係俾我哋更加去經歷佢嘅恩典，同埋去成長咯。即係唔會再為話捉住嗰啲世上啲嘢嚟到唔放啊咁樣。佢可能打開個眼，而家話其實呢啲時間喺呢個世界好簡短。咁我哋要珍惜啊嘛！如果可以為神做啲嘢啦，要做啲乜嘢啦？咁我見到呢，佢都好積極噶，好忠心喺教會投入侍奉。見到呢，有時佢吸收唔錯喎，咁講道嘅時候呢，都係好好。即係求神使用我，同埋裝備我啦。有時又講下道啊咁樣，探訪啊咁樣。能夠幫到人覺得自己好開心啊！當時好感恩，神都俾我有啲遭騷咁，即係唔多唔少，啱啱夠用咁啊，好知足咁啊！我覺得呢幾年係我最開心同埋幾年咯，同我太太仔女可以去一齊出去玩啊！呢幾年陪佢最多咯，最開心啊！特別係我哋呢啲小朋友。即係特別珍惜啊，多咗時間陪我哋，識得關心多啲啦，同埋我哋夫妻以前嘅感情都係為咗一啲小事嚟到去嗌霎嗌交啊，經歷咗生死之後咧，睇開咗好多啊，即係會話識得大家都會體諒對方啊咁樣。放棄做生意賺錢，專心讀神學同喺教會服侍，係偉基劫後餘生嘅人生軌跡。咁而家神俾咗佢另一個嘅生命呢，係神額外俾佢，佢將呢個奉獻俾神係啱噶啦。經歷呢件事之後咧，我覺得神真係好偉大咯，同埋佢可以掌管人嘅生命咯。神都話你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咩益處啊？鼓勵其他弟兄啊，你睇下偉基而家咁多嘅啲事發生嘅係咪？我哋要珍惜生活係嘛？要好好同家人建立好關係，同神建立好關係咧。好清楚呢，神俾我第二次嘅生命，同埋我要感恩，所以就同我太太就會出嚟全時間侍奉神，好似越侍奉我覺得好甘甜咁，真係覺得自己好值得去侍奉呢位神。我要追求好多，想揾多啲錢而家只係諗住點樣報答神嘅恩典，侍奉神。為了你是我知道，承包這世上所有，有了你生命的意義，我一生完全逃過被綁架同險被撕票嘅危難，曾偉基更加懂得珍惜生命。佢而家會用更多嘅時間陪伴家人，亦喺神學院努力裝備自己，準備成為一位福音使者，用餘生同人分享呢一位掌管生命嘅奇妙救主。多謝大家收睇《恩語之聲》。如果想更多了解呢一個節目，歡迎打嚟我哋嘅熱線電話31064444，或者瀏覽我哋嘅節目網頁。滴滴恩語滋潤普世華人心靈，恩語之聲以世界各地華人經歷耶穌基督帶嚟生命改變嘅真實故事，透過全球電視同埋電台廣播網絡
仲有電腦互聯網廣傳福音，亦都以生命關顧熱線幫助有需要嘅人。我哋嘅事工好需要你經濟上嘅支持，就讓我哋繼續為福音齊心努力，為神發光。